意美廚1.5公升多用途煮食鍋，早餐可以先簡單烚個蛋同蒸點心食。扭掣加熱同調校火力，見到指示燈着咗就代表開始加熱緊啦。可以上蒸下煮，蒸10至15分鐘左右就可以啦。午餐可以快脆整個即食麵，水滾之後落晒啲材料落去就搞掂。晚餐整個泡菜炒飯先，首先係油熱咗之後倒入蛋液炒熟佢，拎出嚟備用，再倒入午餐肉粒煎熟佢，然後加頭先炒熟咗嘅蛋、泡菜同飯，再加入調味料，然後翻炒佢，最後灑啲紫菜碎碎喺上面就完成啦。意美廚1.5公升多用途煮食鍋，一機即可蒸、烚蛋、煮麵、飯，仲可以簡單滾湯、焯菜、煲花茶同煲糖水。意美廚輕鬆煮意由你創。